早晨兩位，早晨，喂，我應該叫你師傅啊，好勁啊你！唉，唔係㗎，我次次落雨打風落雨，我唔夠膽嘅時候我就見到你啊！唔係啊，我係徘徊緊嘅，你係做咗啊！呢個阿姨次次8號風球、9號風球、黑色暴雨，我都見到佢。早輪打風又見到佢，命落大雨，咁我遲啲出去啦。啊，點知佢已經落山，真係非常犀利。即係呢啲真係好友啊，要交下好友。心力好強大啊！呢啲人啊，心靈強大先做到。其實唔係危險，係心靈強大，係咪先？早晨啊！早晨，早晨。因為話說，琴晚又係英國馬跑成個禮拜，跑埋今日，好似跑埋聽日，都唔知，好似係跑埋今日啫。不過咁呢，佢跑埋今日。早晨。早晨，火師兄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嗱，我哋鬥快去洪水橋啊！如果你搭輕鐵，應該係我快。火師兄咧，唔好睇佢喺度咁樣吉下吉下，其實佢唔係唔掂，佢係將個波拖高咗，所以咧佢踩到咁樣，其實唔係咁嘅情況，佢用力咗。早晨，早晨，今日咁早啊，係我講啊，喂，你哋咁早啊？早晨兩位，早晨啊師傅。早晨，早晨，咁唔係要去養你？唉，好鬼驚啊！佢中間嗰啲果實。早晨阿姨，聽日見。係啊，我翻埋今日。我翻工啦，聽日見。拜拜。聽日係咪真係聽日見到？大家都唔知，都係講咗先。早晨，我撤退啦，叔叔。聽日見。聽日呢，我會踩翻架軟架。好似要掌握翻啲落下樓梯啊啲感覺，係真係好想。為你早晨啊，早晨，早晨啊，係啊，翻工啊。And recording. And recording. And recording. 得唔得？
咁啊講開啊買底褲啦，咁啊喺美國寄翻嚟最平。如果買唔同顏色嘅，有啲顏色嘅係84蚊9條，哇好抵喎其實。點解可以咁抵嘅？又話有貿易稅嘅嚇？咁啊買翻嗰支斯德納嗰支Nero 啦，嗰支筆就係薄嘅，咁佢咧就冇支 function key 嘅，多個 function key 咧就貴咯，又粗好多。咁而家唔使200蚊，咁 OK 喎。咁買樣自己中意嘅筆，掛住日日用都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之前點解整爛咧，我唔知啊，但係10幾年前嘅事啊，10年8年前啦，都應該至少嚇。咁係特別嘅，因為你揸住支鉛筆喺度寫，人哋唔知你寫乜噶嘛。幾號？儲咗好耐，睇嚟睇去啦。咁本應想買一對510嘅波鞋嘅，即係單車鞋嘅，但係我對510咧着極都唔爛。咁你冇辦法啦，你而家咁多對鞋又少着，通常都係着跑鞋。跑鞋就三個月到啊玩完。咁佢啲跑鞋又唔抵喎，雖然包運費，但係都係唔抵啊嚇。同埋跑鞋隨時買都得啦，因為佢45蚊美金就運送啊嘛。咁45蚊500中40，即係400蚊，即係買對50蚊嘅鞋咧。睇下先，50蚊美金好易啫，即係400蚊鞋佢就已經送啦。咁其實佢好多鞋都過40幾50蚊嘅，所以都唔使驚佢話唔送，多數都送。但係就款式唔多啦，同埋如果510隨時買得啦，係咪啊？所以爛先買咯。咁同埋我想整翻架硬架，琴日我架軟架，我琴日都打咗氣落架軟架度，我預備聽日就試，要帶埋支六角匙。大家都係接嚟接去啫，我冇接，我啤實佢。雖然我都係覺得我唔啱嘅，不過即係大家讓下啫呢啲。我都好耐冇喺美國 Amazon 買嘢啦，呢啲微博咁喺度跑，嗰架車就快，好在嗰個嘢就有經驗嘅，因為朝朝我都見到佢都係踩得快。如果唔係呢個轉彎，俾我就跟住個肥婆行㗎啦。即係人又肥又剩，唔好跑單車徑啊嘛，阻住晒。跑緩步徑嘛，緩步跑咪仲好緩步徑。呢個緩步徑啊，望住個河㗎嘛，咁啊跑呢度望輕鐵，望私家車，即係有陣時你都唔明啲人喺度諗乜嘅。即係我自己跑步㗎嘛都，咁我唔會跑呢啲咁嘅路線咯，梗係跑啲有嘢睇嘅路線咯。因為跑單車徑睇男人，哇！晨早出發。今日覺唔覺得咧？今年嘅7·1好似冇嘢喎，乜都冇喎。啱啱先見到個有橋喎，其實我好多地方見唔到嘢，乜都冇。經濟唔好，即係唔好話俾我聽經濟好好，我唔覺得經濟有咩咁好。而家人哋好多都係使緊啲錢尾，唔使錢。你問我都係唔使錢。使咩錢？即係我太座嗰啲，寧願攞錢出去喺台灣使，飛去台灣使，都唔喺度使錢，幾個人。早晨啊，安全。即係就明白個經濟有幾好啦。我完全睇唔到咩喎。
啲人咧一開口埋口，啲人咧一開口買嘢淘寶孖盾。即係喺本地買嘢咧，即係我大男人真係執機條底褲唔係唔得嘅，咁真係 Bossini 嘅 Banana， 但係咧我都覺得有啲尷尬。咁啊喺網度買啊求其其啦。琴日幫公司買一啲即影即有相紙，部機已經貴㗎啦，成5000蚊。嗰個相紙1135蚊就72張，平均好似係1132蚊，好似係成10幾蚊張嘅，13蚊張咁滯啊，好似係。所以都好勁啊！即係做呢個 function 其實係好使錢。因為最後一擊啊嘛。唉，下個禮拜就忙㗎啦，忙呢壇嘢啦，忙完就其他嘢啦到，跟住就預備放假㗎啦，我都今日攞大假。今日攞大假，今日揾埋派咗話俾我今晚食飯係出街，咁啊叫埋個舅父啦。咁耐冇見舅父，係咪啊？幾十歲真係要見。另外就係、琴日發咗脾氣，嬲咗少少。其實咧，我腰骨痛呢幾日，可能孭咗個腰袋孭得唔好，咁啊拉住咧個力度爭好遠，咁上落雨添，瀨嘢，又係因為咁樣落雨，唉，真係大嘢。哦，跟住咧咁啊，佢叫佢買咗啲，佢係跟我嗰次買啲靚 pizza 俾啲細路食，佢係跟住去買，要去到灣仔嘛。咁我嗰次啊，佢叫我帶個細路出去玩，我先去灣仔買啫。
我今次佢又叫我去買，好啦，買啦。唉，跟住咧去到灣仔，去灣仔買啦，咁啊梗係貴啦，買幾嚿水啊！我都即刻 send 20蚊 coupon 俾佢啊！我話大佬你買慳20蚊啊，咁樣啦。咁啊都3嚿幾水，咁啊夜晚梗係唔煮飯啦，食 pizza。咁食 pizza 唔煮飯，咁咧佢叫我煮麵食，咁我都有諗噶啦。本身食生麵，後尾我整都唔想整啊，整一下都唔想整啊，不如求其懟晒落個碗度，烚熟佢就算啦。咁啊喺個櫃度攞麵嗰陣時，我都覺得，又係唔知係咪嗰隻嘢佢中意食嘅，只要真係講，真係得個講字嘅啫。佢話中意食嘅，真係大鳩把啦，即係7、5嚿大把啦嗰陣時。跟住咧，我又諗，不過算啦，我食一嚿啫，攰到死，我唔揀啊，費事搬嚟搬去。我唔想喐，我先攞啫，先食公仔麵啫。其實我呢排我好憎食公仔麵。因為咧唔知啊，即係討厭就係討厭嘅，食得太多。好，跟住佢啊話我啦，就咁攞啊！你叫我攞嘛，我攞俾你啊！我都就嚟過期啊，咁啊物啊咁樣。我唔係突然間爆喎，我都覺得好攰啦！你仲叫我真係搞落，我都喺度諗緊㗎啦。但係你呢啲即係我食個麵都有個壓力，都要跟你批准，你都要控制住。喂，而家啲人咧，即係你越俾人哋即係你遷就啊，你想點就點啦，咁啊，但係咧啲人咧就會食住你，想你喂樣樣都要食個咩味麵，我明你後邊有一啲就嚟過期嘅，咁啊我攰到死啊，已經係自己煮㗎啦，喂大佬有工人都係要自己煮，我都係覺得好奇怪。而家有工人咧，嗰時食咗個乞衣咁樣嘅，好有啲非洲衰撚過自己煮，我自己喺啲公司煮都好啲。佢好似乞衣咁樣煮埋晒乞衣麵咁樣，但係都已經係做個乞衣咁樣。仲要俾人哋老點，即係，但係咧，我發覺咧係。即係我自己就面皮薄咯，人哋嗰啲就面皮好厚嘅，即係佢唔會覺得有乜嘢，人哋唔會覺得有乜嘢，覺得有嘢嗰個係我，成日都係咁啊，覺得有嘢嗰個係我，人哋嗰啲哇真係面皮厚啊，都唔覺得嘅，屌咁咪傻閪，仲要話你，即係其實唔講嘅，如果俾我就唔講，屌你食乜算啦，我就下你，因為但係而家唔係嘅，而家啲人咧就都係要出下聲。屌柒咗你先，喂大佬啊，真係縱慣咗，所以我都爆佢。屌我食乜都關你撚事咩？咁啊乜都要講下，又唔使你煮又唔使我，因為食咗你個麵買翻啦。嗰啲又唔係咩特別嘢味，屌公仔麵啊！屌而家公仔麵咩麵我都差唔多，因為真係只係而家係煮法嘅。日日都要揼到你濕晒先返到工，又要捱呢啲日子嘅真係。即係呢啲日子係幾難捱嘅，真係好老實講。朝朝都係嘅喎，嗱我翻去，琴日又係咁，翻去冇事嘅喎。朝頭早仲哇有日出咗套啦，我今日見到日出啊，好靚。係啊，今日個日出都靚啊，有啲雲嘅。咁啊行到跟住又成身雨，而家又嚟，又係咁。即係落雨仲要係拖慢咗架車啊嘛。
即係有陣時真係，唉，好好失落就係咁樣，成日遇到呢啲事。即係等車等咩咧？唔可以喺對面等嘅，一定要阻住你嘅。啲人真係可唔可以擠上面咧？一定要擺晒 pose 嘅，即係 hater 㗎啦，大佬你咁樣喺你面前喺度着衫阻住你，已經落雨啦，的上去行人路得唔得啊？咩叫阻撚住人啫？係咪？有啲公德心啦，係咪？唉，今日唔會好似琴日咁噶啦，俾啲雨勢咁樣阻住，盡量快啲啦。呢片雲有排搞喎，我望到就一望無際啦。啊！我知點解咁憎食公仔麵，因為我朝頭早啊，早餐嗰度撈麵已經係有公仔麵，屌你乜一日又食翻嗰啲麵，咪變咗又係嗰啲血壓餐，諗下都係嬲嬲地，唉，成日搞鳩嚟嘅。我唔明白啊！有工人可唔可以叫工人？喂，一係咧就蒸個肉餅蒸到肉撚到咧，唉，真係有陣時都係好鬼痛苦。唔精怪喎要嚇。
度停咗，係要淋到你濕，唉，吹脹。咁啊，今日禮拜捱到啦，唉，聽日就同啲細路出去又係打邊爐，唉，又係食餐懵，真係唔好亂咁食嘢。我而家最大一個問題自己咧就係、飲得多嗰啲無糖飲品啊，咁我朝頭早飲咖啡啦、檸檬茶啦，有陣時會飲 energy drink 或者可樂啦，咁啊有翻到去咧又可能會飲支可樂啦咁樣，即係全部無糖嘅，但係遲早真係拉柴嘅。因為咧，我知道我腦袋係好缺乏呢啲嘢，所以佢不停喺度 call 我，叫我去補充同埋咧新陳代謝慢咗啊，所以咧體能都係慢嘅，體能係下降緊嘅，所以佢不停係話俾我聽好攰。所以呢個都係要戒嘅。今晚又食大餐，我諗啊，今日早下，我諗早可以食多少少嘅，但係我唔肚餓，食少啲啦，算啦。已經今日係可以買早餐嘅，但係你琴日食咗公仔麵之後咧，夜晚仲食咗1/3嚿嗰啲瑞士蛋卷，所以不過我撩咗嗰啲 cream 嘅，不過都係有啊，所以都係奶奶地嘢嘅。哦，有人。唉，好攰。今日早啲交晒啲簽名表先，唔係奶奶地嘢。係啊，早晨啊各位，早晨各位。日日都係天熱，呢啲仲慘啊！冇乜好遠嘅，做翻自己啦，執下相啦。今次啲相真係好吸引，40妹真係好鬼吸引啊！望出嚟嗰個感覺係，但係咧就最衰佢嗰個 facial expression 咧唔
夠，我知道佢努力緊嘅，但係咧就，但係我都唔使佢好多 facial expression，我發覺而家都冇乜 facial expression 嘅啲人啦，即係 serious face 就咁，仲要係木嘅喎，佢唔係啊。我諗一諗先，喺邊度影佢？翻嚟度一度。咁啊，最近咧見到我平時買開個 open shop 咧 ，shop 即係而家叫 shop 啦，出咗隻入耳式嘅，唔係冇掛耳嘅，夾住耳仔嘅耳機啦，佢哋一向都係出呢啲嘅。咁咧抄 Bose 嗰隻抄到價嘅好似，而且咧個價錢就更加似。我真係覺得，喂，你咁似嘅個價錢，個價錢太似啦。咁我唔應該唔買 Bose 啊，係咪？話晒 Bose 係靚嘢啊，係咪？買你呢個我覺得唔夠咩咯，係咪先？我會買 Bose 咯，所以咧我會等嘅，佢應該會跌價嘅呢啲咁嘅嘢。好啦，差唔多。Stop record.